好，Hello，係小丸子。好，咁我哋睇下呢，我哋今次個時間題啦。咁咧，主要今日咧同大家重溫下時間啊。咁咧，記住咧，時間題咧，主要係分幾樣嘢。嗱，一係就加，一係就減嘅啫。咁咩情況係加呢？首先揾之後嘅時間，我哋就係用加㗎啦。即係例如話啦，2點鐘開始游水啊，游咗2個鐘之後係幾多點？呢啲係揾之後嘅時間㗎嘛，之後嘅時間。咁你諗下，我哋時間係向前行㗎嘛，咁所以之後嘅時間一定係加啦。咁另一樣用加，咁應該冇㗎啦。咁咧，跟住係減啦。減係咩情況用咧？揾之前啦，頭先係揾之後啊嘛。之前即係例如話啦，我5點鐘游完水，我游咗2個鐘，咁我幾時開始游水咧？咁呢啲係揾之前嘅。咁咧，我哋寫低啲關鍵字啊。之後咧，通常有啲咩字啊？例如幾時完啦？完啦。有個完字啦，或者係結束呢啲字啦。咁如果之前呢，就一定係開始啦。幾時開始做一樣嘢呢？咁仲有喎，減嘅話，除咗揾之前，仲有咩情況呢？就係揾用咗幾耐啊？用了多久？例如話啦，我2點鐘開始游水，5點鐘游完水喎，咁佢用咗幾耐時間呢？呢種叫用了多久啊？咁呢，通常就係有用了呢個字啦，多長時間啊，咩多久啊呢啲咁嘅字啦。多長啦，時間啦。咁咧，呢個都係用減啊。咁減法我哋一定係大減細嘅，所以我就唔特別講啦。咁咧，我哋睇下佢屬於邊種啦。第一個幾時游完喎？咁你留意個完字啦。完字係點啊？之後咧揾幾時游完水啊？咁所以一定係加法啦。咁咧你見到咧呢度就寫住咧加啦，係咪？咁你咪攞3時15分加返55分咯。咁佢冇講時間，即係0時咯。咁你做嘅時候就3時15分啦，加0時55分咁樣去做啦。好，然之後我哋繼續睇第2題啊，用了喎。咁咧，同學仔有同我諗下啦，究竟今次係用加法定係減法啊？用了係邊一個啊？見唔見有用了呢個字啊？減法啦，係咪？咁所以一定係減啦。咁咧，你寫返啦，大減細啦。咁就3時20分啦，減返2時35分嘅。好，咁自己做啦。咁可能會有進位借位嗰啲，之前學過好多次咧，就交俾你哋自己做噶啦。咁咧，下一個又係記低啲重點，就係用了多少時間，又係用了喎。咁一定係減啦，用了多久係咪？咁所以咧，你同我記住呢啲字啦。咁所以用了都一定係減啦。咁我咪5時分減返4時15分咯。
好，咁舉多一題，剩低就係你哋做啦。咁咧，我哋睇第4題，到達時間是喎。咦，咩嚟㗎？老師都冇呢個字，到達時間，你諗下。我睇下啦。原本係5點幾到，但係遲咗喎，遲咗即係用耐咗喎。咁係咪即係加？你諗下啦，原本你要8點鐘返到學校，但係我遲咗15分鐘喎，咁係咪8點鐘加多15分鐘就係你到學校嘅時間啊？係啦，咁所以都係加。咁咧，如果唔熟嘅話咧，就寫翻低啦，揾之後嘅時間啦。咁你可以寫低咧，如果遲咗咧，都係加嘅。咁調轉喎，如果早咗就點啊？咪減咯。早咗喎，即係例如原本我話要3點先到嘅，但係我而家早咗15分鐘喎，咁咪3